Hello，我哋係 Per Se，我係負責吉他同 vocal 嘅 Steven。我係負責鋼琴同 vocal 嘅 Sandy。我哋覺得香港嘅 music scene 就係好似一個集錦嘅 CD 鋪咁樣啦，即係裡面有好多其實唔同元素嘅音樂嘅。特別係講到 Music 11就係佢係一個好好嘅平台俾我哋呢啲人，即係佢去揾唔同嘅 genre 出嚟，然後就擺俾觀眾，即係俾你聽到哦，原來而家我哋嘅 local music 有呢啲嘢咁。我覺得 All is Beautiful 係好似啲之前有唔開心嘅經歷之後嘅一個解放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覺得我哋點樣 relate to All is Beautiful 咧，就係我哋啲歌都係將啲開心嘅 emotion 啊，去用另一個角度去寫翻出嚟。咁嚟緊咧，我哋就會出一場 Music 11嘅 show 啦。我哋會帶一首新歌，係關於尋找身份，叫做 Who， 帶俾大家。2月27號4點至5點半，我哋 Per Se 會喺 K11同大家見面，到時見。Music 11